Hello，大家好啊！哇，我哋今日既然可以用呢個直播主日崇拜吓，呢個都係一個非常美好嘅事啊！我哋要感恩啊！我哋嘅高科技嘅發展啊，使到就算喺8號風球之下呢，我哋仍然可以一齊嘅喺網上敬拜主吓。我先做一個見證先。琴晚咧晏晝咧，我就搭巴士去到呢個荃灣如心廣場巴士總站，因為我要去參加呢個深井阿 Roy 屋企嘅信心組。咁咧就4點落車咧，就諗住行過去啦。當時係3號風球嚟嘅，咁諗住行過去荃灣西站嘅巴士總站啦，去轉另外一趟巴士去深井嘅。咁其實嗰個時候咧，行緊過去嘅時候係冇事嘅，係我甚至問一個路人啊，講點樣行過去荃灣西站嘅巴士總站啊？咁嗰個人仲講喺前邊就係啦，咁我就跟住佢指示就行過去啦。咁行到一半嘅時候咧，忽然之間係我人生咧第一次咧遇到呢個強烈嘅3號風球嘅吹襲，同埋忽然間好大雨就咁樣吹過嚟啦。咁當時咧嗰個大風度咧就係因為3號風球啫嘛，但係冇諗到嗰個風咧係風力係大到咧爭啲啲將我吹跌嘅。咁好彩我前邊咧就啱啱有一個好大嘅柱頭啊，我就快啲捉住嗰個柱頭但係咧人都企唔穩噶我就捉到好實。咁我都睇到其他嗰啲行緊馬路嘅人都係好狼狽嗰個樣。咁你知唔知道？琴晚因為我擔心落雨啊嘛，咁我又唔着長褲，我着裙喎。咁你知唔知道個風咧就將我裙都吹到好高啊！哇！我想象幾狼狽，我就喺度諗，最好就冇人拍啦咁但係咧，我當時嘅感受咧，我就係捉住嗰個好大嘅圓柱嘅時候咧，我係感覺到平安嘅。但係你知唔知道當時個風力同埋嗰個雨水打落我個面嗰度咧，係好痛㗎，而且企唔穩㗎。咁我嘅前邊咧就係呢個荃灣西地鐵站，我想走過去嗰個門口咧，我都喐唔到啊，因為個風力太大啊。所以弟兄姊妹，呢個經歷咧，俾我感受到咧，好多時候喺我哋人生咧，忽然間面對風雨疫情嘅時候，逆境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捉住嗰個大柱頭，而我哋嘅大柱頭咧，就係我哋嘅主耶穌。Amen，感謝主下。咁今早咧，我起身嘅時候咧，我就喺開心團契嘅群組咧，就睇到我哋教會嘅一個弟兄，佢對我哋嘅問候就係我哋嘅 Ken 袁錦歡弟兄好唔好？我哋睇下個 PowerPoint。今日朝頭早，我收到呢個咁樣嘅問候嘅時候咧，我嘅心好溫暖好安慰啊！所以阿 Ken 弟兄，如果你喺網上聚會嘅話，我真係要多謝你你嘅心中有新生命堂嘅弟兄姊妹，你好嘛？大家好嘛？新生命堂嘅弟兄姊妹，雖然我哋喺8號風球之中，我哋大家都要平安，我哋大家都要一齊嚟敬拜主。呢個時候咧，我哋請敬拜隊出嚟佢哋已經係錄影咗噶啦。好，敬拜我哋嘅神，我哋一齊安靜我哋嘅山旗，一齊祈禱。掌管宇宙萬物嘅神，我哋仰望你，因為唯有你係我哋嘅教主，我哋生命嘅主宰。主啊，我奉你嘅名，我哋一齊聚喺你嘅面前敬拜讚美你。神，唯有你係值得我哋去仰望嘅神。主啊，求你潔淨呢個地方成為你聖潔之地。主啊，求你設立你嘅寶座喺我哋當中。主啊，我哋要仰望你，因為你係配得我
我哋去仰望嘅神，因為耶和華神係永遠活着嘅全能神。
係配得我哋嘅依靠嘅神，無論出邊環境如何，主啊，我相信你就係掌管宇宙萬物嘅神，你係我哋嘅救贖主，我生命嘅主宰。主啊，我哋今日喺你面前，我哋同心合一去敬拜你。主啊，唯有你係我哋嘅磐石，我哋嘅山寨，我哋仰望你。主啊，呢個時間，我哋喺你面前，我哋拋棄我哋所有嘅煩惱，所有嘅顧慮，所有嘅纏繞，我哋要唯一單單去仰望我哋嘅神，因為主呢個係我哋唯一嘅渴望。
多時候軟弱，好多時候虧欠。主啊，無論我哋喺咩境況當中，主你話過，我總不丟下你，我總不撇下你。主啊，你話過你係我嘅神，我人生嘅主宰。當我哋睇我哋自己渺小嘅時候，主係你種嘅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嘅生命再一次被你燃點，讓我哋嘅生命再一次看見主你嘅恩典。主，我哋單單去依靠你，因為你係值得我哋依靠嘅神。主啊，喺你面前，我唔需要點樣向偽裝我哋自己。喺你面前，我每講每一句說話，我未講之前，你已經知道。因為神，我係你所揀選嘅，因為你話過，我喺母腹當中，你已經知道我。世界未有我之前，你已經知道我。我喺母腹當中，你已經揀選我成為你嘅兒女。所以主，我喺你面前活出我最真實嘅我。主，你情願愛我。你全然的愛我，最真實的我，你全然接納我，激活我軟弱，生命中的每一步有你豐盛點，使我更靠近你。緊緊擁抱我。
嘅時間，與我哋同在，將我哋所有嘅敬拜、所有嘅禱告，有聲冇聲嘅禱告，都達到神你嘅面前。我哋所有嘅敬拜都榮耀神你嘅名，感謝神。好，咁呢個時候呢，係我哋要做家事報告嘅。咁我哋而家先收一個主日崇拜嘅奉獻。咁當然啦，今日唔係實體嘅呢個聚會，所以我哋呢只能夠喺網上奉獻啦嚇。咁而家呢顯出嚟嘅呢，就係有兩個銀行啦，一個係中國工商銀行，一個係恒生銀行，都有轉數快嘅。所以弟兄姊妹，陣間我哋祈禱嘅時候，你按照聖靈嘅感動呢，你就可以將嗰個奉獻呢匯款去呢兩個轉數快。你自己決定要邊一個啦嚇。咁而家我哋先低頭禱告先，為咗今日嘅奉獻。主耶穌，我哋感謝你，我哋多謝你啊，因為你係創造嘅主，你係供應嘅主，耶和華以勒，你供應我哋生命中一切嘅需要。所以主啊，我哋要感恩。喺個時候呢，我哋呼籲弟兄姊妹有感動嘅，按照心中嘅感動呢，做呢個奉獻，網上嘅奉獻。主啊，求你聖靈嘅感動，求你作工。我哋相信一切所收嘅奉獻都會用在你嘅事工上。我哋咁樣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咁啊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嚟做報告啦吓。好，咁第一個報告呢，就係原本呢，我哋呢個職場啟發啊，10堂嘅職場啟發呢，其實係已經完成咗嘅，喺啱啱呢個星期五下24號嗰日。但係呢，因為仲有一啲嘅職場嘅人呢要嚟參加啊，所以呢就ACA 嘅 admin 呢就同我申請多一堂。所以就喺7月31號星期五呢，我哋繼續有職場啟發今次係最後一場啦。咁今次呢，我哋會邀請一個職場嘅弟兄姊妹呢嚟作見證嘅。咁我哋都可以一樣嘅填寫呢個 QR code 喺網上報名嚇。咁你就到時呢，我哋有免費嘅午餐俾大家嘅。好，呢兩個就係 QR code 啦，廣東話嘅或者係普通話嘅，我哋都歡迎你嚇。咁咧好感恩就係今次我哋嘅職場啟發咧，一共有5位新朋友信咗耶穌嘅。咁但係咧就要感恩下，就係有3位咧目前都係我哋跟進緊嘅，我哋教會跟進緊，所以我哋都非常嘅感恩。好。咁喺再落嚟咧，就係7月31號啦。7月31號同樣嘅夜晚嘅週五晚崇入邊咧，我哋會有敬拜經歷神特會。我哋知道咧，呢大半年咧，我哋教會嘅敬拜隊入邊咧，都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咧，佢哋都報名去參加呢個 YADA 嘅敬拜課程。咁咧，呢幾日咧都有敬拜隊幾位弟兄姊妹同埋 BPAG 咧，一共有9位咧，就去咗吉隆坡咧，就參加呢個 Planet Shaker 嘅敬拜特會。所以因為咁嘅緣故咧，佢哋再多2日就翻嚟噶啦嚇。咁我就邀請咗敬拜隊Caleb 傳道咧，就帶領我哋教會嘅敬拜隊咧，喺呢個7月31號。晚上7點45分咧，就帶我哋有詩歌音樂敬拜中咧，去經歷神嘅大能。所以鼓勵弟兄姊妹嚇，星期五晚上邀請你翻嚟同我哋一齊敬拜神，
同我哋一齊經歷神。好，再嚟。咁下一個報告呢，就係喺8月7號星期五晚上呢，我哋有一個專題啊，咁係由黃用哲 Caleb 傳道分享嘅。咁佢係主要係講到呢，跟咗耶穌3年半，究竟嗰啲門徒啊，佢哋唯一一次開口請教嘅事是什麼呢？希望鼓勵弟兄姊妹哈，喺8月7號夜晚黑呢，我哋翻嚟教會嚟聽呢個專題啦。好，再嚟。好啦，我哋嘅家事報告就完畢啦。喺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好期待下阿佩珊傳道今日會同我哋分享呢個叫做離開癱瘓啊嚇。咁我哋將呢個時間呢，就交翻俾佩珊傳道，歡迎你。好啊，弟兄姊妹好嚇，咁咧就好開心啦！今日能夠即係喺呢度同大家即係網上面啊去講到，呢個唔係我第一次噶啦，我Covid 嗰時候即係新冠肺炎時候，我試過有一次嘅，因為我未好翻，咁又啱啱撞周五崇拜，咁所以我就要喺屋企講啦咁樣。咁我覺得今日好特別，因為咧我講個題目叫離開癱瘓，咁但係又打風啊，好似咧即係箍住我哋，唔能夠咧翻到教會咧去崇拜。但係咧，原來係冇嘢能夠攔咗我哋嘅喎，只要我哋好想去敬拜主嘅話，好想去崇拜。好多謝主啊！其實我真係諗成個過程。因為之前即係嘅事啊，新冠嘅事，咁所以咧就令到所有教會咧都開始去學習點樣能夠網上崇拜啊，點樣能夠冇嘢能夠攔咗我哋啊，仍然能夠敬拜主。即係神預備緊我哋好有彈性去面對咧唔同嘅境況啊，所以咧我哋已經訓練得我哋好好，咁所以咧我哋要感謝神。咁今日咧好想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叫離開癱瘓。咁不如我哋開始嘅時候，我一陣咧會分享我嘅 PowerPoint 啦。咁但係開始嘅時候咧，我哋有個祈禱啊。今日好開心，因為咧唔單止有新生命堂嘅弟兄姊妹，有葵涌堂嘅弟兄姊妹。我都發咗俾幾個人，咁睇下即係幾個熟悉嘅弟兄姊妹，睇下佢哋可唔可以都一齊，我哋有崇拜。好啊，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啊。親愛主咧，多謝你俾我哋能夠咧毫無攔阻，能夠嚟到你嘅面前咧去敬拜你。因為咧，你係全地嘅主。當我哋同心合意敬拜你嘅時候，你就喺我哋嘅當中，不論我哋喺邊度，我哋或在家，我哋或在教會，你都係，因為你係全能嘅神。所以主多謝你，聖靈啊，帶領我哋進入你嘅真理裏面，你感動我哋，主你嘅道帶住權柄同埋能力。唯有你感動我哋嘅時候，我哋先能夠明白你嘅說話。並且喺我哋生命裏面產生呢個變化同埋轉化嘅力量，所以聖靈，我哋多謝你帶領我哋所有弟兄姊妹喺呢個時刻，當我哋聽你嘅說話嘅時候，對我哋每一個說話，主啊，多謝你，多謝你，我哋咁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求，阿門。好，咁我分享我嘅 PowerPoint 先，大家等一陣。好，大家睇到係咪？好，咁咧其實神咧好即係創造我哋嘅時候啊，我哋今日題目叫離開癱瘓。其實神做我哋嘅時候咧，其實佢好想我哋得自由啊，不論咧去做我哋，定話透過主耶穌去拯救我哋離開罪嘅捆綁。其實神咧好想我哋得自由。咁但係可能大家都明，就算我哋信咗耶穌，其實事實上咧，我哋都有機會俾唔同嘅人啦、事啦、物啦、關係啦，甚至乎一啲執念啊、一啲我哋好執着嘅一啲嘅諗法咧，有時咧好似都會癱瘓咗我哋令到我哋覺得唔自由啊嚇。咁所以咧，我今日好想透過一個大家非常熟悉嘅故事耶穌醫治癱子嚟去睇下，即係我哋點樣探索，我哋點樣能夠喺呢個故事呢個神蹟裏面，能夠幫我哋咧去離開我哋嘅癱瘓，我哋嘅東西以致我哋能夠咧得到神為我哋預備所有嘅自由，同埋咧一切嘅福氣，一切嘅祝福。好啊，咁我哋翻個故仔先嚇，係啦，呢個故仔咧大家都好熟悉噶啦，係咪嚇？咁咧我哋一齊咧讀下呢段聖經啦，好唔好啊？嚇，咁咧就其實幾卷福音書咧都有提到嘅咁樣。
好，咁我咧就揀咗馬可福音嚟同大家讀，咁其實路加福音都有嘅嚇，馬太都有嘅。好，我哋一齊讀啦。咁我讀啦，好唔好？咁啊，大家喺屋企跟住我一齊讀啦。過咗些日子，耶穌又進了迦百農，人聽說他在屋裏，於是許多人聚集，甚至連門前都冇空地。耶穌就對佢哋話啦，對佢哋講嘢啦。咁有一個人帶住一個毯子嚟見耶穌，由4個人抬嚟嘅喎。因為人太多啦，無法抬到耶穌嘅跟前，於是就喺佢所在房子嘅屋頂咧，將佢拆通咗，就將毯子同埋連所躺臥，即係嗰個毯子瞓嗰張褥子啦，其實即係擔架咁嘅，就要咧就喺揾即係4條繩咁咧垂落嚟。耶穌見到佢哋個信心，於是就對毯子說：孩子，你個罪赦咗啦。咁有幾個文士坐喺嗰度。個心就講啦，呢個人點解咁樣講啊？佢講褻瀆嘅說話喎。其實除咗神一位之外，邊個能夠赦罪咧？耶穌嗰個時候立刻知道他們心裏這樣議論，知道咗，於是咧就話啦：你哋心裏為什麼這樣議論咧？吓，你哋個心點解咁樣議論咧？我對癱子話：你嘅罪赦咗。又或者講：起嚟，嗱，你個褥子行走，邊一樣容易呢？耶穌問緊文士呢個問題，但要讓你哋知道，人子喺地上有赦罪嘅權柄。咁於是耶穌就對癱子講啦：我吩咐你起嚟，嗱，你的褥子回家去吧。嗰個人就起來，立刻拿着褥子，當着眾人面前出去咗。以致眾人都好驚奇，歸榮耀俾神，話：哇！我哋從來冇見過咁樣嘅事。嗱，咁呢個咧就係呢個故仔，相信大家咧即係返個教會都聽過啦，實在太興奮啦，係咪？能夠咧有人咧得着醫治，我病咗好多年得着醫治嘅時候，我哋好想見到嘅事嚟嘅。不過好特別，其實呢個故事嘅重點咧，即係如果我哋解經嘅話咧，其實個重點咧其實未必在個神蹟，更加咧未必係在個毯子。點解咧？其實大家有冇留意啊？其實由頭到尾咧，個毯子都冇講句一句說話嘅。如果係個主角，其實佢應該會有對話噶嘛，同耶穌。但係咧，由頭到尾都冇講過一句說話。咁所以其實咧個古仔嘅重點咧係喺以下呢幾樣嘅。我同大家溫下先有個背景俾大家。其實咧呢件事咧，其實一個神蹟係顯明耶穌嘅神性。佢係神嘅仔。佢擁有咩咧？佢擁有咧，連眼都睇唔見嘅赦罪權柄，同埋嗰隻眼，我哋眼能夠睇得見嗰個醫治嘅能力。咁所以不即係不論係赦罪同醫治，因為耶穌問咗個問題啊嘛，問啲文士你究竟你話我赦罪，你覺得我講呢個容易啲啊，定話醫治容易啲咧？咁樣其實不論赦罪或者醫治，其實兩樣對耶穌嚟講都係同樣真實，除咗容易嘅。其實兩樣都對佢嚟講係冇問題嘅。但係對文士就好難，兩樣都好難啦，係咪？唔單止，即係兩樣對兩個都用唔到。咁所以呢度第一樣其實顯明咗耶穌佢係神嘅仔，佢有神性，其實佢有醫治嘅能力。佢亦都有咧赦罪嘅權柄。咁好自然就落第二樣啦，就係耶穌有權柄。佢係人子，佢有權柄，佢帶住天上嘅權柄嚟到，而神亦都將呢個權柄賜俾人啦，因為佢係人子啦，亦都賜俾我哋咧喺今日裏面。咁所以係好令人驚奇，同埋會歸榮耀俾神。所以點解對最後大家都歸榮耀，最終都係歸榮耀俾神。咁當然因為呢個牽涉一個神蹟，咁所以其實都話緊俾我哋聽，我哋對神其實我哋對神嘅信心會帶嚟醫治同埋赦免嘅。如果人想得到赦免同埋醫治，要得到釋放同埋自由，其實我哋要去到主嘅面前，帶住信心去求神嘅恩典。咁所以如果我哋要離開癱瘓都一樣，我哋要帶住信心去到神嘅面前，我哋要去翻神嗰度去求神咧，去幫助我哋。好，咁弟兄姊妹可能即係喺呢度就會諗啦，我又冇癱瘓，我又冇病。咁呢個古仔同我有咩關係咧？係嘛？咁所以我好想今日大家用一個詮釋嘅角度，即係呢個係一個詮釋，用癱子嘅角度試下，即係我用詮釋嚟同大家睇下，
其實癱子得醫治呢個故仔對我哋嚟講，今日對我哋嚟講有咩意義咧？咁所以咧我就出咗嚟啦。我想大家諗下喎，如果我係一個癱子，請大家代入，如果我係一個癱子，或者你係一個癱子啊，你個生活你想象一下，你會係點嘅咧？嗬，想象一下，你會係點？喺個身體啊、心靈啊、人際關係啊、經濟或者同神嘅關係，會有啲咩狀況咧？咁啊，嗱，我大概咧可能請大家睇下。第一，好簡單啦，好明顯，我哋個身體會受限制，係咪？我哋冇咗活動嘅能力啊，可能喺呢張相嗰個人都能夠用兩隻手咧去推嗰個輪椅，但係如果喺故事嘅毯子裏面，佢係直情要瞓喺度，要四個朋友抬佢，即係佢隻手喐唔到，佢隻腳都喐唔到，咁所以其實會失去部分或者全部嘅能力嘅，係佢喐唔到啊，其實。咁當然佢要仰賴人嘅照顧啦，佢要幫助，佢要需要人翻身啊、移位啊、去廁所啊、沐浴同埋進食啦，嚇呢啲都係我哋要做嘅。啊，我媽媽佢喺屋企啊，佢因為舊年有病，所以咧佢都冇行動嘅能力啊。佢因為大主嘅恩，佢原本淨隻手都喐唔到，啊腳都喐唔到，但係因為神嘅恩典啊，佢而家可以自己都滗下嘢食。啊，但係其實我哋真係要幫佢翻身，我哋要幫佢移位，我哋咧有時都要同佢沖涼啊。咁所以其實係要人照顧嘅。咁另外當然啦，當你個身體唔係成日喐動嘅時候咧，咁你個肌肉會流失啦嚇，你更加難去即係可能要再行都唔容易啦。咁原來即係有啲資料話，甚至乎你個呼吸、你個心血管嘅系統都會受到影響啦。啊，你個感知、你個觸覺咧都會有事嘅。啊，咁所以咧其實係非常艱難。既然身體咁，當然個心靈都出現啊好多嘅難過同埋悲傷啊。原本你能夠有能力啊，而家突然間失去健全嘅身體，你覺得冇自主啊？啊，你覺得咧好大嘅絕望、好挫折，好似咧即係好似被個身體綁住啊，被個冇咗自由，因為喐唔到。咁當然你嘅情緒好難過啦，嚇好唔開心啦，會焦慮啦，啊會抑鬱，咁點算啊？我係咪以後都係咁啊？啊，你都覺得自己個價值觀低咗好多啊，影響你自我嘅形象。我係咪以後就係咁啊？嚇，咁我仲有咩價值啊？可能會咧問埋啲咧，即係令自己個情緒仲低落啲嘅問題。咁當然啦，你做唔到嘢，咁你嘅謀生能力啊，原本你以前揾到錢，你而家揾唔到錢啊，咁你個收入梗係要中斷啦，或者係淨冇咗啦。咁唔單止係咁喎，可能你仲要揾好多錢去醫啦，要照顧你啦嚇，造成咧財政嘅負擔。咁如果你有屋企人啊，明顯啦，屋企其實咧都會有經濟嘅壓力，可能你個心裏都話：哎呀，點解我而家令到屋企人咁難咁艱難啊？嚇，咁所以呢個都係咧經濟壓力所面對嘅嘢。好，跟住就係你人際關係啦。啊，以往你可能係家庭嘅支柱，啊，你以往係你照顧屋企人嘅，而家要哇變成被照顧，你要依賴人啊，可能咧都會好焦慮同埋好內疚。因為喐唔到，又唔想要人成日抬你啦，咁可能你外出唔方便啦，咁逐漸可能都唔想見人啊。你原本有個社交，你個職場嘅生活，可能都好似乎被逼冇咗，你會好孤單。仲有就係睇屋企，其實你好個矛盾啊，一個好大嘅矛盾喺裏面，你需要被照顧，但係你又唔想照顧，啊嗰個拉扯其實係一個矛盾喺你裏面，啊屋企人都係其實好想照顧你，但係有時亦都自己都有佢自己嘅艱難，其實尤其是當佢好想照顧你，而你拒絕佢嘅時候，其實好難受，啊屋企人係咁。可能你好想屋企人照顧你嗰下，到屋企人啊嗰下又冇乜力喎，咁又係好就但係有個矛盾喺度啊，其實好容易產生壓力同埋摩擦。最後作為基督徒，我哋好容易陷入一個靈性嘅狀況。神啊，點解係我啊？即係你會喺一個好痛苦嘅詰問裏面，可能當你不斷咁問神啊，點解係我啊？點解會係咁樣啊？即係點解你會令到我咁樣啊？點解你唔醫好我啊？嚇，要咁樣嘅情況要幾耐啊？啊，其實會令我哋好多對神嘅存在啦，佢嘅公義、佢嘅慈愛，我哋會產生疑惑，我哋怨恨，我哋要憤怒，其實好多。其實越係咁嘅時候，係越難受。嗱，咁呢個就係一個
喺當你唔自由呢個我講緊身體嘅狀況，但係其實當你嘅心靈或者當你嘅同人嘅關係都出現咗一啲捆綁、一啲即係唔自由嘅時候，其實以上嘅嘢都會牽一發動全身，都會咧喺度出現緊，所以好重要。我哋好想能夠離開嚇，我相信冇一個人係唔想離開一個咁嘅狀況嘅。咁癱子嘅故事對我哋有咩啟發咧嚇？我哋點樣離開咧？能夠離開一個癱瘓嘅狀況咧？哇！第一樣嘢我好想同大家講就係，即係好重要。原來我哋要願意備台啊！咩叫做願意備台啊？其實好重要。可能癱子佢即係有事嘅時候可能啲朋友好好可能不斷話俾佢聽用咩方法去救佢用咗好多方法，可能都花咗好多嘅錢希望咧去得着咧幫助解決。不過好明顯，可能有一次嘅失望，可能已經挫敗晒咧佢嗰個嘅即係想得醫治個信心，即係可能挫敗得好緊要。可能佢都諗，哎呀，不如算啦，係咪啊？即係算啦，即係我已經花盡咗我一切，我已經不斷努力緊但係都做唔到嘅時候，不如就由佢啦，係咪？咁但係好緊要即係原來咧佢當嗰啲朋友可能不斷去同佢講，又同佢喂，我聽到有個人耶穌佢好有能力其實佢好多人得醫治我哋好想帶你去到佢嘅面前可能咧佢都冇乜信心但係當我見到啲朋友咁有熱誠去愛佢去喚醒佢去讓佢知道咧佢唔可以獨自承擔佢嘅問題，其實佢需要人幫助佢必須佢唔可以匿埋佢唔可以收埋，佢要同人聯繫，同埋佢知道佢唔可以靠自己能夠解決呢個問題所以朋友嘅愛喚醒佢，朋友嘅信心喚醒佢亦都燃起佢嘅信心咧，願意咧接受幫助。原來好重要，你願意俾人抬願意咧去接受幫助。第一被抬去咩去求耶穌咯，去醫治佢咯。跟住係仲要咩？你真係願意俾啲朋友抬去唔單止話好我去揾耶穌，唔係靠自己去揾，而係願意接納朋友嘅幫助，真係老遠抬你去到耶穌嘅地方，並且咩拆咗個屋頂啲朋友話你拆咗個屋頂，你都願意唔怕去到耶穌嘅面前。當佢願意承認佢有問題，佢唔再逃避佢唔會因面子，佢唔會因佢嘅自卑，甚至乎因佢嘅自大去拒絕別人嘅好意嘅時候，佢願意受幫助，咁佢就嚟到耶穌嘅面前。嗰個願意備台，你願意接受朋友嘅勸導，願意接受朋友嘅意見，願意接受朋友嘅幫助，去到耶穌嘅面前，嗰個就成為佢嘅轉機。所以第一樣我哋離開係我哋願意備台，願意接受人嘅幫助，我哋願意接受人嘅勸導，願意去到耶穌嘅面前。第一樣好重要，跟住好緊要啦。我哋轉去邊個方向係咪？我哋抬去邊度咧？係咪？如果抬去啲即係唔係神去咗其他嘅地方，其實都未必得到幫助。第二，我哋要願意轉向同埋相信神。今次癱子咧揾啱地方啦，好緊要，要找對方向，揾啱對象好重要。所以癱子轉向耶穌，揾啱咗，就要相信同埋尋求佢嘅醫治同埋幫助。我哋願意備台，我哋要轉向揾啱對象，我哋要咧轉向耶穌。跟住第三樣，耶穌講嘢，係咪喺個古仔裏面？耶穌見到佢同朋友嘅信心就到同佢講嘢，係咪？咁咧嗱喺呢度咧，即係喺佢個古仔之前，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概念，即係一個概念，咩叫做 hear？ 即係英文有兩個字嚟講聽見嘅，一個就 hear， 係咪？第二個咧就係 listen， 聆聽。咁兩個有乜分別咧咁咧就其實咧聽見係咁樣嘅，聽見咧其實係可以聲音進入你嘅耳仔，係咪？聲音進入你嘅仔，但係可以咩左耳入右耳出嘅喎。嗱，例如你而家聽到我講嘢，咁可能你淨係覺得，我聽到佩珊傳道喺度講嘢，有聲音進入我嘅耳中，但係可能你聽唔到我講緊乜嘅喎。
或者你都冇必有心聽得明，唔入心嘅。咁我希望弟兄姊妹唔會啦，我知道大家都跟緊嘅，所以咧要讚下你哋。可能我估你哋大多數都係第二樣，聆聽，用心聆聽啊！你俾有對象嘅啊，好專心咁去聽，有對象嚇，知道聽緊我啊，你會主動好想去聽啊，好想去聽啊講乜嘢，你會想啊佩珊傳道講緊我哋點樣啊，我哋點樣咧能夠咧離開咧癱瘓我哋嘅人事物。啊！我哋咧要將主嘅話咧聽入心裏面啊！咁呢個咧就係聆聽。咁我唔知道大家你而家係邊一種聽喎啊？咁我咧相信你係用緊咧聆聽嚟聽咧神嘅説話嘅。好，咁啦，就去到呢度啦，好重要。咁耶穌喺嗰度對癱子啊講句咩説話咧？佢就話：孩子，你個罪赦免啦！孩子，你個罪赦免啦！我唔知道，如果你係癱子，你聽到呢個説話，你有咩反應喎？係嘛？可能咧都好似癱子一樣冇反應嘅，因為喺個古仔裏面，癱子係冇反應嘅，係冇寫到聖經聖經冇講到佢有咩反應啊，根本佢都唔知點反應啊，係咪？冇嘅，唔知道嘅嚇。咁如果係我可能會點咧？我就會話啦，我就會諗啦，主耶穌，主耶穌，我嚟揾你醫好我個病。點解你同我講一樣好似唔相干咁嘅嘢嘅咧？點解你話你要赦免我個罪咧？我真係有罪咩？當我咁問嘅時候，可能我就會諗，我真係有罪咩？我相信同樣癱子，如果嗰下佢諗嘅時候，可能佢就會諗到，啊，原來我未癱之前咧，我真係好似犯過一啲罪，係同呢個癱瘓有關。可能咧，我都想起，其實嗰時候我都知我有罪嘅。應該有啲嘢唔好做，或者有啲嘢唔合神已經講咗唔合神心意，我應該唔好做嗰啲嘢，唔好掂嗰啲嘢嘅，或者唔可以同嗰啲人交往。但係我唔想面對，我繼續去做。可能我甚至乎都諗起，其實喺嗰個時候，家人朋友都勸過我唔好咁做噶，甚至乎我都好清楚知道神喺聖經裏面講過，唔可以犯呢啲罪，唔可以掂呢啲嘢嘅。不過我冇聽入耳，我繼續喺個罪裏面，我唔願意被提醒啦，我唔願意被抬，結果就出問題。哇！當我一路咁去諗嘅時候，佢開始意識啊，佢開始意識係咩啊？原來喺我個身體未癱瘓之先，我屬靈嘅耳朵已經癱瘓咗啦，因為我嘅環境啊，因為我嘅硬頸啊，因為咧我要自己話事，我唔想聽神話。我已經癱瘓咗，我聽唔到啊！原來好多人提過我聽唔到啊。當佢承認佢自己錯嘅時候，得罪神嘅時候，佢個屬靈嘅醒覺就醒啦。個屬靈嘅醒覺就叮一聲就醒啦。原來我真係有罪，我得罪神噶，我真係得罪神噶。咁所以當神命令佢再一次命令佢嘅時候，佢聽到啦。啊！佢真係聽到啦，佢今日再一次聽到啦。當佢聽到，唔係左耳入右耳出。啊！佢記得佢唔再漠視啊！即係大家對佢勸勉啊，聖靈對心裏面嘅感動，其實聖靈其實常常喺我哋心裏面咧感動我哋嘅，尤其是當我哋做咗啲錯嘅嘢嘅時候啊，因為聖靈住喺我哋心裏面，當我哋信耶穌，聖靈就住喺我哋裏面嘅時候，今日佢聽到啦。佢知道佢要離開個不信，佢離開佢個環境，佢離開佢個放縱，佢離開佢靠自己，佢要信服主，做主要做嘅嘢。咁所以當耶穌再一次同佢講嘅時候，哇！佢已經好快啦，佢已經用行動回應啦。耶穌話咩啊？再一次命令佢起嚟，拎起你個褥子回家啦。咁佢點啊？話聖經嘅描述係那人就起來回家去啦，係立刻，係立刻。好緊要係係立刻即刻啊，唔使諗，即刻就回應主啦。因為佢知道耶穌清楚佢嘅一切，耶穌係神，唔單止要醫治佢，更加要醫治佢
嗰個令佢導致佢癱瘓嘅根源，要赦免佢個罪啊！呢份嘅相信帶俾佢力量，咁所以佢毫不猶豫就回應耶穌啦，即刻起身就離開個癱瘓，並且執起佢張床啊，係咪啊？其實以往佢靠嘅係咩啊？佢靠張床咯。不過佢今日佢以後都唔要亂賺，佢將唔需要亂遷啊，唔需要亂賺嗰張褥子啊，嗰張抬佢成為佢嘅倚靠嘅嗰張嗰個擔架，佢以後佢知道佢唯一嘅倚靠就係主耶穌基督。呢一個係一個徹底嘅醫治，唔單止係個身體，係整個屬靈嘅生命咧離開癱瘓，認識神，哇，好開心！咁我就想問啦，但係聖經冇講喎，周圍嘅人歡喜快樂咁佢就走咗啦，係咪？佢有冇後記嘅咧？如果係後記，你估呢個癱子會點咧？其實仲有一樣嘅，以行動回應之後，好似耶穌去好多一啲對佢醫治咗嘅人或者赦免罪嘅人，佢會提醒一句：唔好再犯罪啦，唔好再犯罪啦。好似約翰福音5章11節，耶穌大家記唔記得啊？醫好一個喺不是大池，佢咧瞓咗38年一個人，佢話個池水冇攪動，冇人帶我落去啊！但係耶穌救咗佢，耶穌就同佢講：你唔好再犯罪，係咪？又好似喺約翰福音8章11節，耶穌饒恕咗一個喺行淫嘅時候咧，被嗰啲文士法利賽人拉嚟嗰個淫婦，係咪啊？佢問：喂，耶穌呢個人其實按摩西嘅律法可以用石頭打死佢嘅喎，我哋要唔要打死佢啊？咁耶穌就問：如果邊個冇，你冇罪，你就掟佢啦。咁嗰啲人個個走晒，耶穌就問呢個女人：有冇人掟你啊？佢話冇啊。咁耶穌就話：我都唔定你嘅罪啦，你以後唔好再犯罪。所以好緊要，我哋離開神醫好咗，我哋離開咗癱瘓，我哋係千祈唔好要再犯罪，因為我哋要領受好大嘅恩典。咁所以大家睇到啦，有幾個途徑嘅，我哋離開癱瘓，我哋要願意被主去抬啦，我俾朋友去抬啦，係咪？被人去提醒啦，被聖靈去提醒，我哋願意相信耶穌，我哋要聽神嘅話，神吩咐我哋乜嘢嘢啊？即係我哋舊時唔聽神話，咁神有啲說話喺聖經裏面話俾我哋聽，要點樣做噶嘛？我哋要行動嘅回應，同埋我哋之後唔好再翻轉頭，千祈唔好再翻轉頭。好啊，講到呢度，我相信咧好多好聰明嘅弟兄姊妹咧都會想到啦。其實基督徒如果喺呢個故仔裏面係一個身體癱瘓嘅人，但係其實基督徒除咗身體癱瘓之外，其實我哋都可以被好多人啦、事啦、物啦去癱瘓我哋。我哋回想一下，我哋或者我哋識嘅朋友，會唔會曾經咧都試過一段時間，因為一啲人、一啲事物、一啲關係，又或者一啲咧，我哋好執着嘅諗法咧，令我哋唔自由，被捆綁，有呢個動彈不得嘅感覺。我哋明明行得走得，但我哋心裏面被捆綁，成日都掛念嗰啲事，掛念嗰啲人，或者令我哋咧有情緒咧有困擾，或者影響我哋嘅經濟。其實可以好多嘅，其實可以係乜咧？我喺度提到少少，係我諗起嘅。我相信大家即係你一路聽嘅時候，求聖靈幫助你。因為聖靈好想我哋得自由，因為主就好想我哋得自由。我哋會唔會有啲沉溺或者唔合神心意嘅行為咧？例如我哋會同偶像立咗一啲誓約，我哋可能有啲人，可能弟兄姊妹未必有，可能賭錢啊、購物睇不良網站可能會有啲咁嘅嘢咧。咩叫做同偶像立誓啊？可能明明我自己好中意食牛肉噶，係咪？咁但係因為我未信，如果我未信主之前，我明明咧好中意食牛肉噶，但係因為咧我為咗我一個好愛嘅家人佢有病我想求一啲偶像咧，所以就立咗誓佢如果我屋企人好翻咧，我以後就唔食啦咁樣。咁但係你信咗耶穌咁你信咗耶穌之後，你係咪仲要同呢個偶像去構實呢樣嘢有呢個關係咧？咁其實我哋可以靠住主，我哋可以離開咧呢個嘅捆鎖嘅。又或者我哋明明知道賭錢如果我哋買嘢我哋沉溺我哋好想用嚟舒緩我哋嘅壓力但係其實都知道你賭錢同買即係購物啦多嘅時候咧，其實真係會令我哋有機會債台高築我哋咧會欠債，我哋
當我哋欠債嘅時候，其實我哋唔係我哋自己嘅問題喎，係咪？我哋可能連累埋屋企人喎。當有債主追上門嘅時候，就會連累屋企人啊，即係連屋企人都冇自由我哋每個月可能我哋一出糧嗰啲錢就冇咗噶啦就要扣咗去噶啦好大嘅壓力因為咁嘅時候，可能都破壞我哋同人嘅關係。又或者咩叫睇不良網站？其實我哋都聽過一啲嘅弟兄或者姊妹啦，佢講過就係有時候好大壓力可能咧上咗一啲網站睇咗一啲色情嘅嘢可能咧就其實自己好唔好意思都覺得我覺得我唔想繼續，因為咧覺得睇落去可能好有羞恥感好有內疚甚至乎令自己都唔中意自己咁樣。咁但係有啲時候咧就睇咗啦，咁咧就但係可能嗰下嘅壓力舒緩，然後之後嗰下咧覺得好唔開心、好內疚，但係壓力又嚟嘅時候，唔知點處理，可能又跌翻入去呢個循環裡面，就繼續咧喺度沉迷咁其實一個惡性嘅循環不斷喺度，係令我哋咧走唔出嘅。除咗沉溺一啲嘅嘢之外，其實我哋有機會都同一啲嘅人可能有唔合神心意嘅關係，係神咧唔喜悅嘅可能係一啲同居嘅關係啦，即係男女裏面嘅關係啦，婚外情啦，又或者咧依附某一個人，好多時候咧當咗對方係神可能甚至乎我哋嘅仔女我哋嘅配偶，我哋會唔會當佢係神咧佢嘅聽佢嘅説話我哋就覺得好唔聽就好大件事啦咁樣係嘛？咁其實呢啲可能係我哋喺信主之前發生嘅事。定抑或其實信主之後，其實都有誘惑嚟到，會咁樣影響我哋咧？其實如果呢啲嘅關係係唔係神中意，其實都係會影響我哋同神嘅關係，亦都咧係會帶嚟咧俾我哋好多嘅困難同埋傷害。第三係我好特別想同大家講，我哋有好多好執着嘅諗法。可能即係我諗呢樣嘢可能多啲嘅，弟兄姊妹可能冇前面嗰兩樣嘢因為信咗耶穌一段時間主咧都拯救咗我哋，你又認罪悔改啦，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可能我哋有啲好執着嘅想法，可能係我哋好細個嗰時候已經有嘅，或者我哋過去一啲嘅經歷令我哋有，但係我哋咧內唔中都仍然咧係影響緊我哋，或者我哋而家信咗主，我哋仍然有嘅。例如，我想每件事都做得好好，唔會出錯。可能一做咗錯咧，就好大嘅壓力，或者咧就唔原諒自己或者話自己諗好耐個完美主義可能有我要有用先有人愛我可能呢啲好細個先有，咁所以好容易好敏感啦或者好想自己要做得好好，做得唔好或者做得唔覺得自己有用咧，就可能花好多力咁我唔係覺得唔啱嘅，即係你做得好，你有功能係好嘅，即係我唔係話唔好，不過可能有啲執着嘅諗法，就呢個唔係神想我哋諗要嘅嘢咯。例如你覺得對爸爸媽媽有個要求父母係應該要照顧孩子嘅，點解佢唔照顧我？或者佢細個嘅時候佢冇機會湊我咁樣咁就一路喺度父母糾纏你係咪唔愛我對我唔好咁樣其實對我哋牧師傳道人都會有要求。係咪？即係有啲弟兄姊妹覺得牧師傳道人應該要包容我噶嘛？係咪應該要愛我噶嘛？因為佢有神嘅愛啊嘛？係咪？咁我哋係要學習嘅。但係如果變成我必須要或者即係一定要咁又有啲其實就變咗，其實弟兄姊妹都好困難係咪？因為牧師傳道都係人啫嘛，係嘛？都有我哋嘅限制。最後我哋係咪對神有時都有啲要求咧？神點解你唔聽我嘅祈禱？我好想要呢樣嘢，我好想咧得着呢個關係我好想咧即係有一份好嘅工作我好想咧有人愛我。點解你俾我都唔係我想要嘅？神可能俾你，不過神我唔係想要呢啲咧，可唔可以好啲可唔可以想我？你俾我想我愛嘅嘢你係咪唔愛我哇！當我哋跌入呢啲咁嘅諗法嘅時候，其實係令我哋好辛苦就會出現上述嘅問題當我哋有啲咁嘅諗法，我哋嘅心情一定唔好啦，係咪？我哋心情唔好，係咪？好似聖經講，喜樂嘅心係良藥，憂傷嘅靈使個骨枯乾當你心情唔好，其實就會影響你嘅身體健康有沉鬱冇精神冇體力你冇心機咁。當然你又會影響，可能影響你工作啦，影響你同人嘅關係啦。點解成日都即係揦埋口面唔開心㗎？係咪咁所有呢啲嘢其實係扣實晒嘅一扣實晒咧，就所有係互為影響。咁當然最大影響
其實我哋嘅屬靈嘅生命係影響我哋成個人，所以點解喺屬靈生命喺外面，其實影響我哋全人嘅狀況。因為當我哋喺跌喺自己個困鎖裏面，而我哋好似揾啲繩綁住自己啊，綁住自己唔自由嘅時候，其實我哋可能都唔會向神求幫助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喺度其實自己靠緊自己，其實係好辛苦，整個人都好辛苦，我哋就會被捆綁，我哋唔自由。弟兄姊妹，我真係好唔想，即係我哋係一個咁嘅狀況，真係好唔想啊！因為有時我同弟兄姊妹傾偈，有時我都會留意到，有時我都好難過，好戥大家，即係我哋已經信咗耶穌，耶穌係嗰個係我哋最大嘅釋放同埋拯救，佢係我哋嘅拯救嚇，佢哋拯救我哋成個人。我成日都好想弟兄姊妹啊，你知唔知道？你去到主嘅面前，真係會幫助你嘅啊！不過當然有啲時候唔係即時。可能咧要一段嘅時間，但係當我哋不斷去依靠主嘅時候，主真係會為我哋開一條路，叫我哋能夠走得到，並且會傾到佢嘅祝福、佢嘅豐盛喺我哋生命裏面。所以當我即係去諗起個故仔嘅時候，我真係好想弟兄姊妹得自由，喺我哋各自唔同嘅捆綁或者甚至癱瘓我哋嘅人事物關係執念裏面得到自由。所以再一次同大家講，呢個出路係大家要找實，但希望你哋能夠找實。我哋會唔會願意去聽弟兄姊妹、親友、牧者嘅勸導啊？離開一啲我哋唔合神心意嘅思想、行為、關係或者執念，我哋真係願意被抬、被勸導，以致我哋轉向神，同向相信耶穌。求神咧赦免我哋以往我哋嘅固執啦，我哋自己即係容許我哋自己喺一個捆綁嘅裏面，並且我哋願意咧順從神嘅話，聽神嘅吩咐以致我哋能夠得救，用我哋嘅行動去回應，按聖經所教神教我哋嘅說話咧嚟去從獲得自由以致咧我哋得着咧神咧為我哋預備嘅豐盛可能當我哋咁講嘅時候，弟兄姊妹話好抽象啊，究竟係啲咩嚟㗎？我都知啦。咁我當我預備嘅時候，我諗起我一個姊妹，我識佢一個姊妹，咁我就特登為咗即係呢篇道，我就特登問佢因為我只係知道佢嘅古仔一部分啦。我識佢嘅時候，咁有一段時間就冇詳細問翻佢之後嘅發展。咁我近來我約咗佢一次，佢好好，佢話願意咧同大家分享佢嘅故事佢係點樣能夠離開癱瘓佢嘅關係同埋咧係啦，一啲嘅狀況佢同父母同媽媽嘅糾纏咁所以咧，我好想分享佢嘅見證咧，俾大家知道。佢叫琪琪啦，咁呢個當然唔係真名啦，係咪咁就係咁樣。咁琪琪咧係屋企嘅細女嚟嘅咁佢有兩個問題，第一個就係對媽媽嘅執念好執着，對媽媽好執着，係點嘅咧？佢係屋企嘅細女啦，咁所以咧就中國人話嘛，拉女就咩啊？拉心肝噶嘛，係咪？應該最錫係佢噶啦，係咪？咁不過佢有3個哥哥姐姐啦。不過喺佢出世嘅時候咧，就佢媽媽因為生咗佢，然後就做手術，咁所以咧都需要休養。咁加上佢爸爸嗰時候咧做生意嗰個狀況咧個生意唔係好好，咁所以咧就都會講啦，爸爸會講係咪佢個頭唔好啊咁樣。咁我唔知點解佢知道啦，總之佢知道咗啦，係咪？咁於是咧喺媽媽喺佢未滿月嘅時候咧，就將佢俾人湊一直俾人湊啊，湊到小學，然後就翻屋企。但係咧，其實好得意喎，佢直到中4咧，佢都成日去嗰個阿姨，即係嗰個湊佢嗰間屋企嘅。即係其實你諗下，由出世至到中4，係基本咧繼續咧同嗰個阿姨咧 keep 住好好嘅關係同埋聯繫咁樣噶，好親嘅。佢同照顧者一家好親嘅，佢會叫照顧者咧，即係叫湊佢嗰個阿姨咧做媽媽嘅。嗱咁當然啦，當佢咁同翻屋企同佢阿媽講，我喺阿媽媽嗰邊點嘅時候咧，其實當然佢親生嘅媽媽其實我相信會有啲妒忌啦、唔開心啦，咁所以咧就會喺阿琪琪面前講咧，其實嗰個阿姨有咩嘢唔好㗎咁樣佢就會批評即係嗰邊嘅阿姨啦。咁阿琪琪聽到佢就會佢好唔開心，佢話如果佢心就諗啦，阿媽如果你覺得對方唔好，咁點解你又將我俾人湊咧？係咪啊？點解即係你既然不停話佢唔好啦，咁點解你仲俾我湊咧？咁咪即係對我唔好咯？阿哥哥家姐就你湊，咁點解我唔係咧？點解我唔係咧？你係咪唔愛我咧？咁樣
咁因此咧就開始同阿媽即係喺個情感上咧好多嘅糾纏啊。佢好想媽媽愛佢，咁但係又嬲阿媽咧唔睬佢，唔湊佢。咁喺心裏面咧常常埋怨啊，常常埋怨，好矛盾啊。咁因此咧成日都令兩面個關係好有張力嘅嚇。其實嗰個時候個狀況，我識佢嘅時候就係點啊？我係一個課程識佢，我係課程導師啦。咁我識佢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即係佢就話點解咧？頭先即係就係講頭先嗰啲嘢咯嚇，講咁佢成日都即係其實已經好大個啦，其實都唔細噶啦嗰時候嚇。佢仍然講緊點解我阿媽會咁樣啊？咁佢呢個諗法係令佢好唔開心，一提起就好唔開心啊！好有好有到喊噶啦，就有怨啦，又好可憐啦，覺得自己係咪有自憐啦咁樣，咁咧就會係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媽媽嘅執念嚇。嗰時候佢已經做咗嘢好多年啊。其實佢唔同屋企人住添啊。我識佢嗰個時候，但係佢仍然一講起佢阿媽就會係咁樣。好，第二樣嘢影響佢嘅，佢有一個同居嘅關係啊。佢因為佢好想人愛啦，咁所以佢中學嘅時候咧，佢就同咗一個佢個同學拍拖啊。個同學咧叫阿輝。咁畢業咗之後咧，其實佢琪琪喺一間銀行做嘢，做得好好添啊。收入都唔錯啊，竟然咧可以用100%咧就供咗一層樓，哇！真係厲害。佢都覺得佢自己好叻嘅，即係當時即係佢做嘢嘅時候，覺得佢自己好成功啊！佢覺得可以掌控一切，可以控制一切啊！又有錢啦，又有樓啦，係咪？仲有男朋友啦，係咪？淨係佢阿媽個關係控制唔到嘅啫，咁樣。咁但係因為之後咧，即係佢因為佢買一層樓，咁後尾佢仍然同屋企人住㗎嚇嗰時候。咁嗰層樓就嗰層樓啦，係咪？咁但係因為佢阿哥要買樓，咁所以佢阿媽就同佢講啦：嗱，你一係就夾一份錢，就請你阿哥一買樓啦；一係你就搬走。哇！佢嗰下好難受啊，佢覺得你屋企人利用我啊，係咪啊？你淨係利用我喎，咁所以咧，佢就決定搬走啦。咁搬走嘅時候就點啊？搬走咧嗰時候大約係1997年啊，嗱，好耐啦，係咪？你記住喎，即係一段時間啦。咁佢而家都即係一段年紀啦，係咪？佢1997年佢搬離開屋企，開始同佢男朋友阿輝同居。1997就同居啦。咁點解佢同居啦？第一，點解佢唔結婚咧？係咪佢就可以結婚啊？識咗咁多年咯，由中學一路拍拖拍到做嘢啦，係咪？佢因為覺得爸爸媽媽嘅關係唔好，佢亦都覺得佢原生家庭即係爸爸媽媽嘅原生家庭嘅兄弟姊妹個婚姻都唔好，咁所以佢唔想結婚，咁所以咧就一直同居咗好多好多年嚇。咁但係又好特別喎，冇結婚，佢覺得咧冇婚姻嘅保障。其實佢有時會諗嘅，會唔會有一日阿輝會走咧？佢因為會走咗去咧，咁走咗去咁點算咧？咁樣咁，但係與此同時，佢又諗咯喎，如果我結咗婚，呢個人咪會分我層樓一半咯，咪分咗我啲家產咯，係咪啊？咁我就好唔抵啊！呢個所有都係我辛辛苦苦啊！嗱，因為佢嗰時候佢同我講，佢嗰時候點諗嘅咧？佢嗰時候佢話，因為阿輝個工作同埋個收入或者工作個地位啦，嗰份工即係。又唔係專業啦，係咪？咁收入又唔及佢啦。佢真係咁講啊！佢話我嗰時候個男朋友食我嘅住我嘅都係我嘅，咁所以佢覺得我男朋友要聽我話咯。嗱，我覺得當我咁聽，可能佢嗰時候喺呢段關係裡面，其實雖然有愛，但係可能個信任都係唔係好穩固嘅嚇。可能佢對呢個男朋友都唔係好安全啊，覺得係咪唔不安咁亦都咧，其實都覺得佢自己叻嘅，可能有啲驕傲喺裏面嚇。咁其實呢個都係令佢感到不安。呢個都係一啲扭曲嚟嘅。咁所以佢有兩樣嘢對媽媽嘅執念捆綁佢，一提起就好唔開心，成日都糾纏，係咪阿媽唔愛我咧？係咪阿媽唔愛我咧？有男朋友，但係佢成日都覺得好似唔係好安全感啊！呢個人佢好似養唔到我，係咪？佢又唔及我咁我哋嘅咁總之就維持一個咁嘅關係。咁點改變咧？佢開始2008年金融海嘯，佢俾銀行辭咗，咁冇錢啦，係咪？冇錢，但係佢又唔可以唔供樓喎，咁所以咧就唯有即係又話要住啦，咁所以就好明顯嗰間樓咧成為佢嘅成就嘅依靠，但係亦都咧其實好大壓力嘅嚇，咁所以好迷茫，唔知揾咩工，都好努力嘅，其實有揾工嘅。咁嗰時候朋友咧就邀請佢咧去參加呢個商福嘅午餐會。佢又願意去喎，佢願意備台喎，願意朋友勸佢，咁佢去啦，咁咧就應朋友邀請去參加商福嘅餐會，佢喺嗰度佢決志信咗耶穌，而咁咧，因為信咗耶穌，佢離開癱瘓嘅歷程就開始啦。
咁佢嗰時候又去咗間公司啦，後尾去咗間公司咧，就所有都係基督徒嚟嘅喎，竟然咧主幾好咧。咁然後咧啲同事就勸佢啦，你要日日為你個男朋友祈禱㗎。咁佢又真係咧好聽話，日日為男朋友祈禱，日日求主讓個男朋友信耶穌。4個月後，佢個男朋友咧就係一個喺佢朋友，即係佢個男朋友嘅朋友嘅佈道會咧，就信咗耶穌，即係佢而家返緊教會啦。嗰時候就係2009年。咁點解佢個男朋友無端端會去個即係阿輝點解會去朋友嗰個教會咧？原來同期咧，佢嗰個阿輝個朋友咧就教會就要揾佢哋，喂，你要學做佈道啊，你要去揾啲福音對象。咁所以咧，阿輝個朋友就揾咗阿輝做佢個福音對象。咁所以咧就邀請阿輝去教會嘅活動啊，然後開始返教會啊，然後開始同佢講福音啊，跟住咧就喺佈道會咧，咁佢就信咗耶穌啦。哇！你話神幾奇妙咧，係咪？咁咧就信咗耶穌啦，祈祈禱係咪？神咧就揾阿輝個朋友，就帶阿輝信咗耶穌。咁佢哋兩個就開始咧返呢間教會啦。好，但係要聽住吩咐，佢哋聽緊啦。佢有回應啦。咁繼續有啲嘢要唔要犯罪？咁係咩咧？咁好特別，牧者咧認識佢多咗，就勸你哋唔好同居啦。即係佢間教會嘅牧者嚇。咁嗰時候咧就加上琪琪佢上緊即係我舊機構一個課程啦嚇。咁喺個課程裏面咧，一個生命成長課程，我哋都勸佢要過一個聖潔嘅生活嘅嚇，要過一個聖潔生活咧。咁所以佢好慎重考慮咧，會唔會同阿輝要結婚就停止嗰個同居嘅關係嚇。佢真係好認真咁諗嘅。咁神好想去行喺正路得祝福。咁所以咧，佢同我講嗱，呢橛咧係我唔知嘅嘢嚟嘅，我淨係知道我哋要勸佢啦嚇，勸佢跟神嘅心意去做啦咁樣。咁佢就話咧，佢上堂嘅時候咧，2010年佢上個課程，神就對佢講：你要賣咗你層樓。佢話因為神同佢講，因為嗰層樓係你嘅偶像，係你個安全感嘅來源。咁佢當然唔係好想啦，其實佢唔知神要釋放佢，即係脫離呢個供樓嘅壓力啊。總之佢嗰下聽到就好唔想啦，係咪？因為旁邊好多嘅聲音，周圍嘅世界嘅聲音都唔贊成佢咁做啦，即係有冇搞錯啊？你即係有層樓係咪？即係你嗰個係你即係呢個財產又係你依靠嚟，咁咪要蝕錢咯？你而家咁賣係咪？咁但係佢要聽話，佢真係好聽話，佢信得主，佢覺得我要聽主話，正義。同埋因為佢喺課堂，佢真係聽到主咁同佢講，咁所以咧佢決定咧2010年咧佢就買樓。佢話蝕錢佢都買。佢話佢唔捨得到一個地步咧，即係間樓清晒啦，清晒啲家私啦，預備交俾人嘅時候咧，有一個禮拜係吉嘅嗰間屋，未交俾人之前。佢同我講，佢話佢喺嗰間吉嘅屋裏面，自己鋪咗張床褥啦，住咗1個星期，喺度做咩咧？喺度喊，日日喺度喊，為間屋哀悼，因為冇咗間屋賣咗啦。但係佢要聽神話，所以就日日喺度喊，同埋咧就同主講，問主：神啊，你點解要我買層樓咧？點解咧？我覺得佢同神好似摔跤，好似雅各咁啊，摔緊跤。主啊，點解？點解？點解？佢冇離開神喎，就最緊要。佢問神，即係話佢仍然信神啊！你要答我，一定有原因嘅，你一定要答我。佢冇離開神繼續問主啊，點解？點解？點解？點解要咁做啊？點解啊？係咪對我好噶？咁樣佢就話啦，冇住係啦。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佢就點咧？佢話當佢將嗰條匙咧，即係過咗1個禮拜啦，係咪將嗰條匙交俾地產嘅時候咧，哇！佢就發覺佢個膊頭直情嗰下突然間鬆晒落嚟。原來個供樓嘅壓力係大到佢都唔知道，原來咁大壓力嘅。當佢一交咗條鎖匙，佢就知道神咧要救佢咧脫離呢個供樓嘅壓力。好啦，咁我嗰層樓咁又點咧？係咪？因為要聽主話，又要結婚啊嘛。咁所以咧就即係牧師喺做婚前輔導就勸佢要停啦。嗰時候咧，佢同男朋友已經嗱係咪1997嘛，2010即係同居咗13年噶啦，係嘛？咁佢就真係租地方住，佢真係離開啊！嗱，我呢度我知少少嘅就真係佢係離開咗，即係淨另外租地方住，停止同男朋友嗰個同居嘅關係，亦都停止嗰個性關係。佢決意咧過一個合神心意嘅生活。佢分享嘅時候，佢同我講，佢話嗰下係點啊？佢覺得好似戒毒癮咁啊，即係好難嘅。佢話但係唯有靠神咧嚟去堅持因為太慣啦，同個男仔一齊嚇。哇！真係好激烈，我覺得。
咁佢哋決定計劃結婚啦，佢哋真係決定計劃結婚啦。咁咧就阿輝嗰面點咧嚇？阿輝嗰面神好祝福佢喎，工作嘅發展喎，原本即係一般啦個工作係咪？咁但係神咧讓佢咧轉做護士，咁所以咧收入咧都較以前多咗好多啦，有一個專業啦，咁佢有能力養琪琪啊。咁咧阿琪琪開始覺得呢個男人其實可以信得過㗎，咁樣開始即係有安全啦。咁原本咧佢2010年12月諗住結婚嘅，咁但係牧師就同佢講啦。我想你提早喎、咁樣，咁佢就話吓，我 book 晒所有嘢噶咯，做乜要提早啊？真係，真係好唔想啊，係咪？個月即係點解咧？係咪我搞好心咧，打亂晒我計劃咯？不過牧師同佢講，佢話因為牧師同佢講一句說話，我神見你喺罪多1分鐘都唔想，如果你喺個罪裏面多1分鐘，神都唔想，佢就信服，佢就信服。好，我就唔去12月，我提早結婚。咁佢點啊？喺6月結婚，喺香港註冊結婚。咁佢一直咧相愛到而家。不過嗰下其實有啲遺憾嘅，因為咧當時同屋企人都有啲問題，雙方都有啲問題，咁所以咧爸爸媽媽冇出席，係牧師同佢簽字嘅。咁但係我諗嗰個都係一個遺憾啦。不論如何，佢好聽話，佢6月就喺香港註冊咗結婚。咁咧12月都有照去即係照去度蜜月嘅，照去原本去沖繩咁都照去嘅，係咪？就係咁啦。好啦，之後點啊？6月結婚，佢哋9月一齊受浸。咁佢哋一直而家都係跟隨主，都喺嗰個教會裏面咧去服侍啦，去跟隨神。哇，去到呢度，咁有咩變化咧？遵行咗神嘅話，咁聽神嘅說話，樓又賣埋啦又唔同居啦又咧認罪悔改啦又結婚啦，係咪？咁離開咗嘅結果係乜嘢咧？第一，佢哋婚姻嘅關係其實好特別。當佢離開咗，即係進入婚姻。咁佢就話啦，佢話佢一註冊嗰下，呢個係我唔知㗎，佢今次同我講，佢註冊咗之後，佢我第二日我就覺得，其實我要信服丈夫啦，我信服佢啦。咁佢之後咧，佢事事咧都同先生商量覺得先生咧好有依靠嗰個唔安全咧冇咗啦，完全咧即係以前佢要老公聽，唔係佢以前要男朋友聽佢話㗎嘛，係嘛？咁而家就唔係啦，佢而家咧佢會同先生商量，所有嘢咧佢都覺得丈夫好可靠，要相信佢。呢個第一樣佢好有安全喺婚姻裏面，佢覺得好安全佢咧好相信呢個男人會愛佢，會照顧佢。第二咧，7年後教會咧舉行神聖婚禮即係做一個神聖嘅婚禮。咁所以咧佢就着晒婚紗，好開心，因為嗰次2012 6月嗰次佢冇着婚紗，就咁去註冊啦。佢咧再行個婚禮今次佢好開心，佢話佢仲要同我講，佢話喺伯特利神學院嘅主禮堂咧行婚禮穿住婚紗行婚禮。今次咧雙方父母、親友、家人、弟兄姊妹都出席嚟祝福佢哋。神咧唔單止即係補償咗佢嘅遺憾而且咧超過佢所想所求佢能夠喺一個教堂裏面去行婚禮佢着上婚紗，佢得到咧所有人嘅祝福，同埋得到神嘅祝福。咁當然啦，即係咁個屋嗰度點咧？係咪咁即係賣樓之後咧？佢話兩個人都曾經即係有住過公屋啦又申請過啦。咁但係而家就冇，後尾又要搬啦。不過佢話每一次租屋咧都主俾佢好恩典，俾佢低過市價咧嚟租嘅咁樣。咁因為而家佢話而家神好有恩典俾佢咁多年之後咧個工作越嚟越好啦，兩夫婦資產多咗啦，咁佢正考慮咧可能咧要買樓啦咁樣。佢琪琪就話我相信神攞走次好，即係唔係最好嘅嘢，但係神會俾最好嘅嘢我咁佢信神咧會俾翻一個安穩嘅住處佢嘅。咁我哋都祝福佢我都祝福佢好快能夠實現。好，跟住媽媽嘅糾纏係點咧？我話你同阿媽關係點啊？咁佢話佢話咧我舊時我覺得阿媽咧應該照顧仔女噶嘛，係咪應該愛仔女噶嘛？點解佢唔愛我咧？係嘛？咁一直糾纏。咁而家我問佢你而家仲有冇啊？咁樣佢話我已經放低咗。佢好特別佢話我結婚我就自然放低咗對阿媽嘅糾纏。佢因為個焦點唔在喺阿媽嗰度啦，係咪？即係我以後要阿媽一定要咁樣對我先係愛我嘅，一個阿媽應該要咁樣嘅。佢話但係而家咧，我已經唔要求阿媽一定要點樣嚟愛我啦即係一定要點樣對我先係愛我啦
咁佢就話好特別。我話點樣發生？其實佢話我結婚後，我自然咧就放低對阿媽嘅糾纏，因為我個焦點唔再係我阿媽嗰度啊，喺我個即係喺我個丈夫嗰度，我唔再控訴我阿媽啦咁樣嚇，因為個身份變咗啊。佢話我舊時係女啊嘛，咁我咪要就可能要搲阿媽，我而家變咗妻子，好似聖經講，我要離開父母同丈夫聯合啊，然後咧進入一個合神心意嘅婚姻裏面啊，我唔再控訴啦咁樣。嗰刻佢咁同我講嘅時候，我突然咧都諗起，哇，其實好特別啊！所以點解聖經要教我哋人長大要離開父母，同妻子聯合或者同丈夫聯合，去進入一個合神心意嘅成長嘅階段？原來係要咁樣長大嚇，然後咧進入一個聖潔嘅關係裏面咧，我哋先會獨立，我哋個身份咧先會變嘅啊，個身心靈先會變化啊，唔再咧糾纏，好自然。原來當我哋聽神嘅話，其實自然有啲執着嘅嘢就會解決咗啊！因為聽神嘅話先係對我哋成長有幫助啊！原來遵行神嘅話，自然就解決咗嗰個嘅諗法，亦都唔再糾纏。弟兄姊妹，我聽完咧，即係琪琪啊，令我對神嘅説話嘅大能都有個即係新嘅體會。即係我有啲嘢可能我哋睇嚟好似佢咁，我都解決唔到啦，同阿媽搞咗咁耐係嘛？但係原來當我哋遵行神嘅説話去聽話嘅時候咧，其實神會讓呢個拯救發生嘅嚇，神會讓呢個拯救發生嘅。好似約翰福音14章有一節講，神話耶穌話有咗我嘅命令又遵守嘅呢個人就係愛我嘅，愛耶穌嘅天父都會愛我，我亦都要耶穌都會愛呢個人，並且要向佢顯現嚇。其實就係咁啊！當神有命令啊，話俾我哋聽，我哋要進入一個合去神心意嘅所有嘅狀況裏面嘅時候，我哋就離開我哋嘅癱瘓啊，離開一啲咧難咗我哋即係得到神福氣、得到自由嘅東西啊。所以弟兄姊妹咧，即係我好想即係神提醒我哋啊，喺我哋人生裏面，即係如果我哋有咩人事物係影響我哋嘅嚇，係會影響即係執念啦，即係人事物啦、關係啦，執念係影響我哋嘅時候，係癱瘓你嘅，係令你即係身心靈都受傷嘅嚇，係影響你關係嘅時候，我鼓勵你轉向神啊，向佢求幫助啊，認罪悔改，快啲遵行佢嘅説話，做一個合神心意嘅決定，聽主話，以至佢嘅醫治、佢嘅拯救喺我哋生命咧能夠發生，我哋嘅身心靈、我哋嘅社交、我哋同神嘅關係都能夠得到自由，唔被捆綁，以至於我哋能夠享受喺主裏面所有嘅自由啊！我好想弟兄姊妹得自由啊！我都經歷過有啲嘢困咗我嘅嚇，我同屋企人嘅關係過往嚇，我都有啲嘅時候，我都好努力嚇，我都試過韞住自己一個禮拜祈禱啊，同神咧去傾啊。其實主啊，你要俾我諗得通，俾我能夠喺你嘅真理裏面能夠過得到，以至咧我能夠離開，以至我能夠有一個合理心意嘅諗法嚟同我嘅屋企人建立關係。其實就能夠真係得釋放嘅弟兄姊妹嚇，所以我好想大家都得到呢個自由啊！喺呢下呢段時間啊，有一首回應歌，我想大家咧去細心去聽，讓你可以跟住唱，或者你留心去聽，然後讓神對你説話，讓聖靈對你説話，然後我會同大家帶大家做一個禱告。如果你好想主啊，你今日提我諗起一啲捆鎖我嘅東西啊，癱瘓我嘅東西，我好想今日喺你裏面得釋放，我好想翻返去你身邊。我哋一陣有一個禱告啊，所以而家我哋去聽以下一首回應嘅詩歌啊，叫做轉向你。每當我無力前進，開口呼求你名，
親愛弟兄姊妹，讓我哋咧嚟到主嘅面前，我哋咧一齊禱告，我哋回應主。親愛主，多謝你去愛我哋，多謝你好想我哋得自由。主啊，你話我哋所預備嘅係我哋眼未曾看見，耳朵未曾聽見，頭腦都冇諗過咁好嘅東西，你係為咗我哋預備。但係主，我哋可能有我哋嘅困鎖，我哋自己嘅一啲嘅選擇以致我哋咧唔能夠咧得着你為我哋預備嘅豐盛甚至乎咧我哋癱瘓咗我哋自己。但係主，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好想弟兄姊妹真係嚟到主嘅面前，係讓主咧去光照我哋。當我去祈禱嘅時候，我咧見到一個人，我見到一個人咧被麻繩咧去捆住捆實。但係主咧呼喚呢個人，佢隻腳仲行得去到主嘅面前。主咧就將佢身上嘅麻繩咧完全咧係掹咗落嚟嘅，係完全咧幫佢解開咗嗰啲嘅結。呢個人得自由，呢個人得自由，所以佢會好開心，佢擁抱主耶穌，主耶穌咧都擁抱佢，為咗佢能夠得自由，主耶穌好開心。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當中神讓你諗起，或者聖靈讓你諗起，其實可能你都受緊一啲物件啦，可能一啲行為啦，一啲關係啦，啲人啦，或者一啲嘅諗法，好牢固嘅諗法，係影響緊你嘅，以至咧你唔開心以至咧你喺身心靈同神嘅關係裏面都有捆鎖嘅。我鼓勵你去到神嘅面前，話俾主耶穌聽，主耶穌求你，我知道我多謝你，你讓我醒覺。主啊，我想今日咧將呢啲嘅困難咧，呢啲癱瘓我嘅東西係唔合你心意嘅，我都願意咧交俾你。主啊，你幫助我能夠用呢個勇氣同努力去離開。聖靈，你幫助我能夠決心去離開，以致我能夠得自由。交俾主，弟兄姊妹，交俾主，向主認罪悔改，轉向耶穌。主耶穌求你幫助我，求你拯救我。相信主耶穌一定會為你咧拎走晒呢啲嘅困鎖你會得着幫助。唔係你再用自己嘅力咧去能夠去離開，係因為聖靈喺你裏面加俾力量，以至於你能夠聽主嘅話，並且按神嘅心意去做。離開唔係神心意嘅東西，唔係神心意嘅行為，而係行喺神嘅說話嘅裏面。所以同主講，主啊，我願意交俾你，求你幫助我，赦免我一切嘅過犯，赦免我過去嘅環境，我嘅不信。主啊，赦免我，幫助我，能夠從今日開始，我能夠行喺你嘅話語嘅裏面，能夠得着自由，唔再被捆鎖，幫助我解決呢啲捆咗我好耐嘅問題。主耶穌，幫助我改變我嘅心思意念，更新我。主耶穌，我讚美你。主耶穌，我讚美你。親愛弟兄姊妹，主耶穌咧喜悅我哋咁樣轉向佢，因為佢等咗我哋好耐，好想見我哋得自由。
因為我哋係佢嘅兒女啊。所以主，我哋讚美你，我哋讚美你，去咧鬆開我哋嘅捆綁，帶我哋進入一個同你一個重建一個好好嘅關係嘅裏面，有你個愛，有你個同在喺我哋生命裏面，並且指引我哋嚟緊前面點樣行，唔再翻去嗰個捆綁嘅裏面。所以主，我哋讚美你，讚美你，多謝主，多謝主喺我哋生命裏面所做一切奇妙嘅工作。聖靈繼續幫助我哋，帶領我哋。主啊，讚美你，讚美你，讓我哋重新得力喺你嘅裏面，好似詩歌話，讓我哋重新得力喺你嘅裏面，離開一切嘅捆綁，因為主你話我哋預備嘅係最好嘅。所以主，讚美你。我哋唔再依靠自己，所以主，我哋讚美你。好啊，弟兄姊妹，如果你做完呢個祈禱，你多謝主，主，我哋多謝你為我哋所成就嘅一切。當我哋每次轉向你嘅時候，你就會幫助我哋，因為你好想叫我哋得醫治同埋得自由。多謝主，今日俾我哋嘅信息，今日俾我哋嘅帶領。所以喺呢個時候，我最後好想咧同有一個咧祝福。然後我哋今日呢個崇拜咧就結束啦。好，我哋有一個祈禱啊！親愛主耶穌，多謝你為我哋所預備嘅一切。你去愛我哋，你常常呼喚我哋返你嘅身邊。主，我哋今日聽到啦，求你帶領我哋，幫助我哋，願意去聽吩咐，能夠咧去支取你裏面俾我哋嘅自由。離開一切嘅捆鎖同埋癱瘓。主耶穌啊，多謝你，我哋將要結束崇拜，所以我哋支取你嘅祝福，願你嘅同在、聖靈嘅感動、主耶穌嘅陪伴，常常同我哋一齊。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祝福弟兄姊妹，今日嘅崇拜咧喺度完結，祝福大家能夠喺風暴裏面仍然咧有平安，就快係應該風暴應該落咗啦，所以咧我哋喺一個即係崇拜裏面，我哋能夠咧就平安。好，下個星期再見，祝福弟兄姊妹，拜拜。今日崇拜結束啦。